Hello，大家好，我係 Winky，歡迎返到 AI IG 營銷全攻略。今日呢個單元係營銷策略思維嘅前言，我將會帶大家從頭開始認識 IG。喺2024年10月，我開始咗 Slashhouse AI Academy IG 嘅專頁，每星期出一個 post，分享 AI 同營銷資訊。喺短短1年幾嘅時間，累積大概5000個 followers 同超過40萬次 views，亦都係目前我哋獲取最多轉換嘅營銷平台。當初我都只係以試玩嘅心態去營運。當我出到第3個 post 嘅時候，幾日間見到觸及同埋觀看次數幾何級上升，亦都為我帶嚟過千個 followers。我就知道呢一個 post 中咗傳說中嘅流量密碼。於是我開始研究有效營運 IG 嘅方法。除咗學識 IG 操作嘅概念，我哋更加需要了解 IG 呢一個平台，先可以融會貫通，將概念同方法一齊運用。你可能會話，我已經用咗 IG 好長時間，點解仲需要從頭開始學？今個單元唔係由使用者角度認識，而係由營運者角度去分析 IG。老實講，IG 無論喺平台定位、受眾樣貌、敘事模式，都同其他社群平台有好大嘅差異。由頭開始認識 IG，可以俾自己更加掌握佢嘅功能同埋內容製作方向，都可以幫到自己檢視過去經營 IG 時候遇到嘅盲點。喺呢一個篇章入面，我會先透過單元3，帶大家用一個比較宏觀嘅角度去認識呢一個平台，了解佢扮演緊嘅社群角色。再透過單元4同5兩個單元，一步步 set 好經營目標同埋定製合適嘅營銷策略。唔講咁多啦，我哋快啲開始下一個單元啦。